飛機下面啦。好啦，依家係日本時間12點15分，我哋終於攞到行李啦，都係搞咗半個鐘左右啦。依家咧試下揾呢個 flat rate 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同埋呢幾晚會住嘅地方啦，喺 Airbnb 嗰度 book 嘅。好嗱，要喺門口除低隻鞋，唔好着對鞋入去喎。係啦，哦，就係呢度啦。哦，呢度有樓梯嘅喎。少少廚房係啊，上面仲有。入咗嚟咧，依間 Airbnb 嘅屋啦，咁我哋依家參觀一下。呢度咧係廚房嚟㗎，有垃圾分類啦，鐵罐、膠樽同埋燒得嘅嘢。之後呢度有個仔喎，可以焗多士喎，有飯煲，有水煲，仲有微波爐同埋雪櫃。咁呢度有洗衣機啦。你有冇上過去啊，妹妹？哇！哇！你哋有張床喺度喎。咁咧，呢度有個電視機啦。咁有2 set 毛巾，廁所同嗰個沖涼嘅位係分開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住嘅地方啦。因為咧今日嘅氣温咧最高都有37度啊，所以咧我哋咧就一定要帶夠水啦，咁啊擔個遮，因為太陽實在太猛烈啦。我哋已經行到去呢個中野新橋地鐵站啦。Nakara Shinbashi。哦，真不宜順。啊！呢個我哋而家上去2樓啦，搞佢哋張卡先。係。呢度。係。OK。用嗰張卡，電話度咧加咗呢個日本八達通稅卡。好，咁就嘟咗入去啦。我哋聽咧要上去2樓嗰度咧攞佢哋小朋友嗰2個 passport 先至買到卡喎。大家都要袋住啲 passport 啦，因為買飛都要買咗佢哋張飛咧係4500 yen 加500 yen 嘅 deposit。點樣辦？好啦，呢2位小朋友成功攞咗張實名制嘅八達通卡，日本八達通。即係第一件事咧，要睇下個地圖先啦，睇下去邊個出口先。唔好撳啊！呢個係緊急嘅時候先可以撳㗎。而家要去豐洲啊，要搭呢個13號嘅中央總路線。喺呢個月島站落咗嚟，想揾啲嘢食，咁我哋咧行去呢個商店街啦。月島站嘅7號出口出咗嚟揾嘢食。商店一條街，呢度應該有好多嘢食啦。哇係！依家食咩啊？呢個月島 Eki 咧行咗入去間鐵板燒嗰度喎。可以食鐵板燒。2名限定喎。但係佢係 lemonade 喎。呢個生魷魚啊！我哋食鐵板燒，啱啱自己炒嘢啦。好唔好食？嚼啦！哇！好似嗰啲童星點心麵喎，側邊嗰啲童星點心麵啊嗰啲啊。甚至童星點心麵落去喎。はい。すごく熱いです。はい、ベリーホット。はい。はい、熱いです。係啊，ピザ。これもんじゃスプーン。もんじゃスプーン。もんじゃスプーン。哦。喂。哇，係咁樣食㗎喎，先出去先，嫌唔熱啊？食啦，高普。食啦，高普。好啦，你睇下慢慢食啊。Yummy。青のりと一緒に。哇！我哋第一次食呢個唔知乜嘢鐵板燒，冇
無端端行咗入嚟咧，但係食嗰啲新嘢喎，呢個我都未食過喎。食過。大阪嗰啲鐵板燒又唔同嘅喎，呢個係咁樣滗出嚟就直接可以食㗎啦噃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叫做東京鐵板燒。好味啊！呢個咧應該係明太子加啲菜，有呢個係 cheese， 有 cheese 啊。お餅。お餅。哦。ライスボール。rice ball 年糕仔。お餅。お餅。これ明太子。米團，然之後佢臨尾就最後先至加啲汁落去。呢個我摩又要炒啦。得啦，一落 cheese 啊，芝士啊，呢個明太子芝士啊，好味啊嗬！你試下，你最中意食明太子啊？有少少辣㗎，你好少啦。菠蘿啊，落啲紫菜，食唔食到芝士味啊？食唔食到？好多芝士味啊！最後お好み焼き。お好み焼き。有再煮啊！係啊，佢一啱。呢個係大阪咁啊！呢個真係大阪啊！呢個 okonomiyaki 啊！煮第三。你呢個咪大阪？喂！哇！呢個太安味。これが鰹節。好食。哇 ，that's great！ 呢個嗱，我哋頭先咧就喺呢度食鐵板燒啦，都非常之好味啊，而且招呼非常之周到。喺呢個月島站轉去豐洲嗰邊啊。是 Eki Maya， 應該我哋就要去呢度啦 ，Team Lab。1分鐘就可以去到嗰邊啦。嚟到呢個新豐洲啦，應該行1分鐘就可以去到 Team Lab 噶啦噃。